喂，精神啦各位，歡迎返嚟豬仔波馬射穿牆頻道。有一排冇出片啦，大家有冇掛住豬仔呢？豬仔就唔係懶嘅，都好勤力不過就因為始終自己都會有工作所以製作 YouTube 嘅影片都需時所以就盡量抽時間做啦咁樣當然。波同馬豬仔嘅心水都會定期推出如果真係趕唔到時間拍片，豬仔都會用呢個貼文嘅方式喺 YouTube 同埋喺群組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咁當然就足球就會比較着重啲，因為豬仔而家有個月有型會未加入月有型會，又想同豬仔研究下啲波嘅掃一掃呢個 QR code 今晚嘅成績都唔錯，頭場就推咗場橫濱水手應該係4-1埋單咁就輕鬆取勝。次關就推咗呢個武里南聯都係亞冠嘅咁今晚推兩場，暫時都全紅咁樣嚟緊今晚仲有歐冠4點鐘豬仔就中意就大巴黎巴黎聖日耳門作客對呢個利物浦利物浦就讓平半，豬仔就中意下盤咁樣都介紹俾大家啱心水就可以跟翻啲咁樣最近香港最大嘅新聞，豬仔會覺得係呢個啟德體育園陰公場波都未打完就俾實 Q 趕走大佬盛事之都香港係咩國際金融中心嗰個咁嘅咩發展局係咪文體旅遊局，即係以前楊潤雄，而家就好似叫做羅淑佩哇！佢嘅解釋真係笑死人但係嗰啲當局都係驚啲市民太夜冇車搭返屋企唔方便啫。哇！呢啲解釋都可以講得出嚟，真係真係香港而家啲官員真係陰公即係嗰句雖無過犯，面目可憎同埋嗰個發展局嘅局長嗰個咩凌乜嘢看乜嘢豪哇！喺豬仔見到佢真係想請佢食個兜除鍋麵。咁講翻馬仔先聽晚又有9場嘅賽事咁樣嚟講上次豬仔嘅推介啦。咁大家群組方面除咗波之外豬仔就會推介翻或者係收到一啲消息啦都會同大家分享翻喺群組度咁啱啱嗰次嗰隻就海陸寶咁樣豬仔開跑前都喺群組度發咗出去噶啦咁50幾蚊 pace 咁當然馬主都係團體嚟噶就高爾夫球會噶咁都有搏殺嘅消息豬仔都同大家分享撐少少邊埋咁跑馬都係咁噶啦最緊要幕後有鬥志咁去馬同唔去馬就爭得遠啦睇嗰啲嘅走位就知道啦咁樣睇翻上次嘅成績，海陸寶跑第2第3場豬仔就揀3隻就中咗3重彩，天星、海陸寶閃光燈3重彩派1600幾，咁當然豬仔中唔到3重彩，淨係中到 Q 2重彩都中唔到因為豬仔隻海陸寶就跑第2咁另外就第7場假面騎士蒸蒸日上都中位置 Q 第8場飛鷹奧場幸運有利又係位置 Q 咁星期日都冇乜輸贏啦起碼中翻第3場嘅 Q 咁樣嚟講聽日就9場賽事都揀咗2場嘅半冷門都有少少信心咁樣唔阻大家去邊先嗱。咁聽日9場嘅快活谷嘅賽事
咁樣賽馬已經嚟到3月中㗎啦嚇，咁樣差唔多跑馬都跑咗半季㗎啦嚇，咁好多側身馬都當起嚇，而家所以揀馬都有啲複雜嚇，因為好多側身馬大家都唔知頭唔知路嚇，嗰啲初出馬突然間殺入嚟，所以揀馬方面都係咁多場賽事揀翻一兩場重心玩下好啦嚇，場場賭印銀紙都唔掂。咁聽日豬仔就介紹兩隻冷門俾大家參考一下。第一隻要介紹嘅馬膽第5場4班1650米，呢場嘅大熱門落喺1號嘅爆笑，騎師蔡明少，練馬師告東尼。咁呢隻馬嚟講，從化操練上仗有出色嘅表現，力追呢隻太陽勇士太陽勇士就其後以無敵嘅姿態喺呢個2月26號谷草1650米已經保中㗎啦嚇。咁樣上次爆笑蝕住位追呢隻太陽勇士，咁當然係非常之有份量啦嚇。咁但係今次就負135磅嚇，不過呢隻馬都孭慣重磅啦，呢幾仗都係孭咁上下嘅磅數喺4班嚇。咁樣嚟講，今次成為呢個大熱門嚇，不過就嫌頭嚇，咁大家都可以考慮做三甲馬。2號論文。咁樣呢隻馬今次排一檔配艾兆禮，上仗已經贏咗馬㗎啦，復課有正常嘅準備，跑開嘅馬狀態都保持到今次檔位依然係咁靚嚇，咁樣有機會繼續有好表現。咁繼續睇翻4號追風狀態好表現穩定，上次莫亞就留得太後啦。莫亞雖然係被譽為世界1級騎師，但係睇翻佢跑快活谷嘅表現就好多場都表現一般嚇，咁所以話名氣就雖然大，但係騎啲比較窄嘅場都要考驗一下㗎，唔係咁容易騎嘅快活谷。好多騎師嚟到快活谷都未必交到應有嘅水準。咁當然呢隻追風都係三甲馬。咁跟住5號不假外求，咁樣牌仔黃志宏騎12檔都係跑咗5仗啦，都係雙位數即係10名以外應該就未到時候可以劃得嘅馬，或者唔需要理會啦6號智勇名區上咗從化操練都有狀態㗎跑啱形勢先有機會入圍。咁呢隻馬始終跑咗12仗，跑過一次第2，一次第3，3、4重彩嘅配腳啦7號風起雲湧，馬名就改得好靚今季已經贏咗馬啦，潘頓騎嘅當時1月8號快活谷1650米2.9倍嘅大熱門贏馬之後就冇乜進步，今次配上呢個奧爾文應該係澳洲昆士蘭嘅3屆嘅冠軍咁騎功都 OK 㗎咁睇飛數嚟講就應該未到搏殺嘅時機啦因為都過於冷門，蘇慧賢嘅馬應該就有啲飛好。8號奮鬥輝煌。前仗就已經贏同程啦上仗仍然都可以保持跑翻個第4不過當時係跑1800米唞咗1個月，咁再翻嚟贏馬路程田泰安騎都係有機會入圍嘅三甲馬嚟嘅呢隻咁樣呢場豬仔就中意一隻已經落晒飛嘅半冷門咁呢隻馬就係3號悠田坤咁樣湯普森騎希斯嘅馬都又交到好好嘅成績咁呢隻馬有機會變身嘅因為外地其實3歲嗰時已經贏1400同埋1600米嘅中距離嘅
嚟香港之後，一直淨係跑1000同埋1200米，今次終於都增程到合適嘅路程。2月20號喺從化嘅1600米閘走勢非常之含蓄，但係過終點之後呢，騎師湯馬士應該係英文譯音嚟嘅，應該係 Thomas， 手一鬆韁，隻馬自動就飆咗去。咁再到3月6號即係5日前啦湯普森今次湯普森親自試一個1200米嘅泥閘，直路就撳到實慌死隻馬走甩咁樣已經係幕後已經係動咗食指㗎啦。另外一樣嘢，今次咧就再加翻個 CP 即係羊毛面箍咁樣已經係喺外地有表現嘅配備嚟㗎。咁再睇翻賠率，豬仔開飛嗰時 mark 係23倍㗎，而家滲下已經落到13倍㗎啦。睇翻佢之前嘅賠率就超過100倍咁今次嚟講喺4班就跑翻呢個贏馬嘅路程，咁樣相信已經係出擊嘅信號嚟㗎啦咁所以嚟講豬仔第一隻要推介嘅馬膽5場3號悠悠乾坤。咁要嚟到第二隻豬仔要介紹嘅馬膽，第一場5班1000米依場開飛嘅大熱門係2號嘅開心馬咁晏晝開飛嗰時好似得4點幾倍，而家回到7.9倍。咁而家大熱門落咗喺9號嘅天分高巴道一檔方家柏。咁樣呢隻馬就喺從化試咗幾個閘都有好表現。咁呢隻馬放喺前邊走，但係就有機會同隻2號嘅開心馬鬥燒有機會可能兩隻都散晒咁樣嚟講，呢場豬仔就中意4號嘅二期之寶隻馬就啱啱就轉馬房初出廖康銘馬房轉咗去呢個偉達做咗2個閘，馬就肯追馬即係表示有角逐嘅興趣。唯一上名嘅賽事呢，就係當時就係呢個喺4班㗎啦快活谷1200米另外一樣嘢，當時係有帶 CP 㗎，就首次帶呢個羊毛面箍其後今季再出就冇用過呢個配備咁樣今次就繼續轉倉之後就繼續帶翻呢個羊毛面箍咁樣唯一擔心嘅地方就係排10檔，對爭勝就打咗一啲折扣。咁當然有賠率俾翻你咁呢隻馬都開飛嗰時14倍嘅豬仔 mark 低，咁而家就得翻10倍咁樣嚟講，今次降班縮程轉馬房初出有賠率，喺依場就冇乜重心嘅場合嚟講，呢隻半冷馬如果有10倍就非常之抵博咁當然對手方面就有1號妙玲瓏啦初降5班神操都肯走有狀態嘅4班1200米就上過名，跑過第2、第3同埋第4名各一次。今次縮程跑1000米都係有機會入嚟嘅3甲馬。另外就要揀翻隻7號嘅有心意啦，喺從化操練，今次改配翻呢個班德禮班德禮喺對上一次快活谷就奪得呢個騎師王咁樣鬥志就無需懷疑㗎啦咁今季呢隻馬嚟講喺谷草都已經奪得2次第3跑過2次第3，咁之後跑呢個濕泥地當然就冇表現啦咁樣呢隻馬跑翻谷草就應該會有正常嘅發揮都係3甲嘅分子，咁所以嚟講第二隻豬仔中意嘅馬膽就係1場4號半冷門二期之寶
咁樣嚟緊就投注策略同埋綜合分析都會播出，大家請留意。嗱，咁嚟到投注策略，一如既往，豬仔都會介紹翻場過關。今次都係選擇翻三穿四啦嚇。上次嚟講三穿四就淨係中咗一關，嗰隻咩綠咩寶我都唔記得咗啦，收咗錢啦嚇。但係二百幾蚊 Q 射落去就冇就過唔到關啦嚇。豬仔買三穿四冇辦法。就資源有限即係子彈有限，就只能夠買三穿四啦嚇。咁大家參考一下啦嚇。咁跑馬都係咁樣啦，刀仔鋸大樹就比較好啲，適合我哋普羅馬迷嚇。咁樣嚟講頭關就第一場選擇呢個位置 Q 馬膽4號二期之寶，配腳方面拖翻1號嘅妙玲瓏7號有心意位置 Q 次關第5場都係半冷門3號悠乾坤位置 Q 力拖4號追風8號奮鬥輝煌咁樣第2關就係第5場咁尾關嚟講第9場呢場就買正 Q 啦如果過到前面嗰2關就都 OK 㗎咁樣就連贏位用翻隻10號嘅大熱門一起美麗正 Q 拖翻6號嘅快路8號嘅盈益線咁樣就20注嚟講，豬仔就用呢個靈活玩5蚊條好啦咁樣就一嚿水買100蚊玩3場就非常之划算咁重複一次，第一場位置 Q 4號二期之寶拖1號妙玲瓏7號有心意，次關第5場都係位置 Q3號悠乾坤拖呢個4號追風8號奮鬥輝煌，尾關就進取啲連贏位正 Q10號一起美麗拖翻呢隻6號快路8號嘅盈益線就5蚊條100蚊買咁嚟緊嘅綜合推介就會播出大家請繼續留意。咁睇完豬仔聽日嘅9場心水啦咁聽日豬仔幾中意希斯德馬㗎咁所以自己都會搞啲練馬師王就4號大衛希斯咁另外就月有盈會就大家可以睇下豬仔過去嗰1個星期嘅成績先。咁睇翻豬仔過去嗰1個禮拜啲成績先咁今晚嚟講就推咗2場俾網友嘅咁樣就都係亞冠杯過去嗰1週過去7天綠色為正紅色為輔咁樣星期6開始都連贏咗4日啦，咁今日星期2啦咁今晚就踢亞冠杯，豬仔推介嘅武里南聯泰國㗎對嗰隊應該係馬來西亞柔佛咁樣呢場豬仔推介武里南聯，頭場就推介咗呢個橫濱水手橫濱水手咁樣豬仔當然自己有推自己就會買翻啦咁今日就都係贏錢嘅咁俾大家睇翻過去嗰1週嘅記錄正數唔係好多每個星期執2-3千蚊就應該就冇乜難度嘅咁有興趣加入月有盈會嘅掃一掃嗰個 QR code 咁就可以加入豬仔嘅月有盈會。咁睇完豬仔嘅過去1週嘅成績都唔錯啦每個星期都有穩定嘅收入咁如果未加入豬仔嘅月有盈會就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就除咗網友嘅支持之外咁豬仔最開心嘅就係收到有 referral 咩 referral referral 做保險嘅朋友一定知即
即係客戶介紹嘅其他嘅朋友俾你認識，或者係介紹佢同你買保險啊。咁豬仔當然就而家就冇做保險啦啊。咁都多謝呢位網友嘅 referral 啊，佢覺得豬仔嘅命中率都幾高啊，所以都推薦咗朋友入我哋嘅月友營會。咁喺借呢個機會嚇，多謝呢位網友先嚇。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豬仔，因為豬仔嚟緊就3月18號，即係大概一個禮拜後我條頻道即係波馬社村場嘅頻道就係1週年嘅紀念日嚇。咁樣暫時都差唔多接近5000位訂閱啦嚇。咁雖然就賭場系列就暫停咗咁應該嚟緊都擇日就會重開，因為豬仔過去啱啱俾有關方面就禁止入賭場1個月，就快期滿㗎啦嚇。希望到時可以繼續為大家介紹返賭場入邊嘅情況，俾大家繼續欣賞下。咁呢條片講到呢度啦。咁聽日嚟講希望大家都精神最緊要精神今晚歐聯嘅推介4點鐘，巴黎聖日耳門即係利物浦嘅對家下盤咁希望繼續為大家帶嚟呢個盈利啦咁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呢條片講到呢度先精神最緊要精神